안녕하세요，歡迎嚟到我嘅 channel， 我係 Emma。唔知道大家知唔知呢？其實呢，睇櫻花除咗喺首爾之外啦，其實釜山都係個唔錯嘅選擇嚟㗎。咁今條片呢係關於年頭嘅時候，我同我嘅韓國老公就去咗釜山睇櫻花。因為太懶啦，依家先嚟剪呢條片。不過唔緊要啦，櫻花年年有啊嘛，係咪？下一年呢，唔使隔離嘅時候呢，就可以過嚟玩啊！如果大家呢想知道有啲咩地方好玩啦，同埋有啲咩食物嚟釜山一定要食嘅話呢，就記住唔好走，睇埋落去啦。話說呢，今次嘅 trip 呢係一個好突然嘅決定嚟嘅。喺星期五嘅時候呢，講下嘢啦，話想去釜山睇櫻花喎。咁又驚下個星期會太遲啦，你知㗎啦，櫻花係好短嘅命㗎嘛。咁所以呢，就決定聽日就出發啦。因為太遲實買飛啦，加上呢又係旺季啦，幾乎呢係買唔到飛咁滯。回程飛呢就只有企位，由首爾去釜山嘅車程呢要3個鐘，要企足3個鐘呢都幾辛苦㗎。所以我哋就決定星期六晚上嘅時候呢，親自去釜山站啦，去睇下有冇人棄票，咁空咗個位出嚟啦，咁我哋呢就可以執死雞啦。不過去程呢都唔係咁好啊。雖然就有位坐，咁但係就係反向位嚟嘅。如果經常會暈浪嘅，就可能會有少少暈啦。不過呢，我都係經常會暈浪嘅人嚟嘅，但係我就冇出現暈車浪嘅情況啦。咁所以反向位呢，其實都可以嘅。話說呢，我係嗰啲一上到車呢就會瞓覺嘅人，所以好快就到釜山啦。呢度呢，有啲似香港嘅青衣碼頭。話說呢，呢一次係我第2次坐 KTX 同埋嚟釜山啦。對上嗰次呢已經好多年前嘅事啦，係同同學一齊嚟旅行嘅。由首爾出發到釜山呢，有好多種辦法啦。你可以坐巴士啦、飛機啦，或者係自駕都可以。最平嘅應該係巴士，不過就好辛苦啦。嚟到釜山第一件事呢，就係去酒店 check in 啦。同埋寄存啲行李，雖然我哋嘅行李唔多，咁淨係得一個背囊咁大把啦，咁但係呢，孭住喺身呢都幾唔方便嘅。今次呢揀嘅酒店呢係距離釜山站呢只有5分鐘嘅路程啦，非常之咁方便啦。咁酒店名呢就叫做 Toyoko Inn， 我估係一間日本酒店嚟嘅。因為實在係太遲訂酒店啦，咁雖然呢係冇咩外國遊客啊，但係呢始終係旺季，好多韓國人呢都會去國內唔同嘅地方旅行嘅，所以可以揀嘅酒店呢就唔多啦。呢一間呢已經係個唔錯嘅酒店嚟㗎啦，大堂呢都算係乾淨清潔嘅。完成咗登記之後呢，我哋就去食午餐啦。嚟到釜山呢，就一定要食呢當地出名嘅豬肉湯飯。喺釜山站附近呢，就有間當地呢出名嘅豬肉湯飯餐廳。咁呢，我會將個地址擺喺資料欄裏面。咁大家有興趣嘅話呢，可以過去試下㗎。雖然呢，而家已經係差唔多3點幾啦，咁但係依然呢，都有好多人喺度排緊隊等緊入去啊。但係其實呢，等嘅時間呢並冇想像中咁耐啦，等咗差唔多15分鐘就有位啦。豬肉湯飯喺韓國呢算係唔太辣嘅食物啦，咁太辣嘅朋友呢，其實係可以考慮食呢個嘅。咁上台呢會有湯啦、飯啦，仲有一堆嘅伴菜。一般呢係依照個人嘅口味加入唔同嘅調味料。咁我自己呢就中意食辣嘢啦。咁所以一般呢，我都會加入辣椒醬呢撈埋一齊呢去食嘅，好似依家咁。好快就食完啦，咁我哋即刻出發呢，要去下一個景點，唔係嘅話太陽就要落山啦。我哋下一個去嘅景點呢，就係睇櫻花呢都相當之出名嘅大柱生態公園。我哋呢選擇坐巴士啦，到沙上站，再轉乘地鐵呢到登龜站。咁到咗登龜站之後呢，行5分鐘就會到㗎啦。咁沿途呢都見到有好多櫻花已經開咗啦。咁由釜山站到沙上站呢，其實係要40分鐘嘅時間㗎。
咁呢個車廂嘅設計呢就好開揚啦，咁可以睇清楚呢出面嘅景色。如果可以由機場過嚟嘅話呢，距離就會近好多，可以慳翻好多時間㗎。可惜我哋唔係坐飛機過嚟啊，過咗機場就好快到目的地㗎啦。咁由機鐵望落去啦，見到成條煙花路呢真係超級長啦，睇落呢真係好似冇盡頭咁樣啊！咗登龜站之後啦，由2號出口出去呢，咁大約行5分鐘就會到㗎啦。呢條煙花步道呢，全長有成差唔多4公里㗎，等於呢10個標準運動場咁長。如果要由頭行到落尾呢，大約呢要1個鐘嘅時間。如果要影埋相嘅話呢，可能就要2個鐘啦。因為咧，我哋時間有限啦，咁所以咧，我哋係由中間開始行起嘅。由登龜站出發，就差唔多係中間點啦。如果咧你哋想從頭開始行起嘅話咧，可能要喺江西區廳站落車。雖然啦，而家差唔多成6點鐘啦，咁但係咧個天咧都係好光下嘅。而且人又唔多喎，咁我哋都算係好彩啦。唔知道點解呢度有棵咧玫瑰花喺度，不過咧呢度真係超級靚啊！個天氣咧又好舒服啦，其實可以慢慢行欣賞風景咧，其實都係唔錯嘅一個選擇嚟嘅。其實咧4月份嘅韓國啦，除咗有櫻花之外啦，仲有油菜花嘅。咁如果你夠好彩啦，其實你係可以一次過咧睇晒2種花嘅。咁我哋今次咧就真係好好彩啦，因為我哋咧可以見到油菜花啊！大主生態公園呢一片油菜花田咧，佔地咧有成37萬平方米咁大㗎，等於咧係有50個足球場咁大啊！油菜花咧有腰身咁高啦，其實咧係好容易影到靚相嘅。咁如果可以嘅話，大家記住要着啱顏色嘅衫啦，咁先至可以影到靚相嘅。黃色背景嘅話咧，可能咧就要着白色啦、藍色啦、紫色會比較適合啲。如果大家有啲咩更好嘅建議，歡迎留言話俾我知㗎。可能呢頭先係影相太過模型啦，竟然跌咗張信用卡都唔知啊！由於呢點樣揾都揾唔到啦，咁所以我哋要即刻打去卡中心度呢，將張卡呢cut咗佢。카드 말고 그 분홍색 최근에 만든 거, 그나마 최근에 만든 거. 머리 옷 입고 하이얼 신고 슈. Penguin? No. Penguin? No. What do you feel when you first? I said I lost my car. Again. 意外嘅嘢咧，真係好難講啊！隨時咧都會發生啦，完全咧估計唔到喎。咁舊事唔好提啦，我哋而家要出發去下一個景點，就係海雲台海水浴場。由3號出口出去啦，就係海雲台站嘅大街。首先呢，我哋就要去食晚餐先。晚餐一樣呢，都係食豬肉湯飯。呢間豬肉湯飯餐廳啦，同樣都係相當之有名氣啦。地址呢，同樣都會放喺資料欄裡面啦。咁呢間餐廳嘅環境呢，比釜山站附近嗰間呢就大好多嘅。感覺呢就舒服好多嘅。呢間餐廳嘅拌菜呢，同上次嗰間呢都有啲唔同。呢間就多咗啲麵啦。
Put some shrimp.我咧就比較重口味啦，咁所以咧我中意落啲胡椒粉。而如果要比較嘅話咧，個人覺得咧呢一間就比釜山站附近嗰間咧就好味嘅。食飽飽之後咧，我哋而家要出發去沙灘啦。沿住大家由頭行到落尾咧，就會到沙灘噶啦。雖然夜晚嘅海啦，就黑掹掹咩都見唔到，但係咧都見到好多人喺度。個人覺得海雲台呢度嘅夜景咧真係好靚啊！時間唔早啦，我哋而家要出發去今日嘅最後一站，就係海雲台傳統市場啦。呢度咧除咗有好多傳統小食之外啦，仲有好多海鮮餐廳，好多咧都係即場選擇海鮮啦，即場咧去煮嘅。而嚟呢度最主要咧係嚟試食啦一種釜山必食嘅小食，就係糖餅啦。同首爾唔同嘅係呢度嘅糖餅咧會落呢一個嘅南瓜子。可能會更咬口啲。呢度咧有好幾檔賣糖餅嘅地方，檔檔咧都超多人。我哋今次幫襯嘅呢一檔咧係受過電視訪問嘅，所以條隊咧就係最長嘅。我哋等咗差唔多成30分鐘啊！不過老闆娘咧真係超級厲害咯，一個人咧又要猜粉啦，又要煎餅啦，又要收銀喎，全部咧都係佢自己一個人負責，真係超級厲害啊！呢個糖餅咧比之前食過嗰啲咧，可能係加入咗南瓜子嘅原因啦，所以相對嚟講咧冇咁甜嘅。我哋而家翻嚟釜山站呢一度啦，去買聽日嘅回程飛，咁希望可以買到坐位啦，唔係嘅話咧就要企3個鐘啦。唉，最後咧都係剩翻企位可以揀，命中注定啊！可能要預備啲膠袋咧，準備坐地下啦。咁而家要翻去酒店嗰度啦，同大家做個 room tour。其實呢間酒店咧就唔算貴嘅，雖然依家咧就係旺季啦，咁大概每晚咧都係6至7萬won左右。咁入到去第一個感覺咧就係有啲細啦，但係咧整體感覺咧都算係乾淨企理嘅。唯一一樣唔好嘅地方就係呢張被啦，唔知點解佢哋會揀呢個 pattern 啦，感覺上咧就有啲舊啦。其實一般嘅嘢咧都係齊全嘅，不過呢個床頭呢嚿似台嘅嘢咧就相當之神秘啦，唔知道有啲咩用嘅。洗手間咧就有啲似日本嘅洗手間，但係咧就唔係乾濕分離嘅。不過咧馬桶咧就有啲舊啦，大致上都 OK 啦。
咁望出去呢，係見到釜山站嘅夜景嘅。咁意思啊？呢間酒店呢，仲提供埋爽膚水啦、乳液啦、面霜啦，仲有潔面乳啊！果然係外貌至上嘅國家。呢度呢會有睡衣提供啦，大家有需要嘅話呢，可以免費去拎㗎。不過呢，仲有一樣意想唔到嘅地方，就係冇牙膏牙刷提供咯，要俾2000汪去買。不過都算係平嘅。睡衣呢，全部呢都係一個碼啦。對我嚟講呢，就有啲大啦。長度呢，差唔多墊地咁滯啦。而家已經好夜啦，我哋聽日再見啦。今日好霸啲。話咁快就到第2日啦，咁依家呢就係8點幾啦。咁咁早起身，我哋要去邊度呢？冇錯，就係去食早餐啦。雖然呢間酒店唔算貴啦，咁但係呢竟然有早餐提供，咁就相當之有驚喜啦。因為要防疫啦，咁所以呢入去餐廳之前呢，我哋要消毒雙手先，同埋戴上手套。咁早餐嘅選擇啦，都算係多元化啦。咁有西式嘅早餐啦，亦都有傳統嘅韓式早餐。因為咧，尋晚去海運台咧，實在係太夜啦，係咪？咁基本上咧就咩都睇唔到咁滯噶啦。咁所以今朝早咧，我哋就再一次嚟到呢一度啦。Oh, pretty, 예쁘다. 오, 예쁘다.個天咧好藍啦，加埋嗰啲沙又細啦，海水又好乾淨啦，天氣嚟講呢又啱啱好，唔凍唔熱，咁所以成個感覺咧真係超級舒服。吹完海風之後啦，我哋就嚟到海運台那魯孔王呢一度。呢度嘅櫻花呢，其實都好靚嘅，不過重點呢係幾乎冇人咁滯。咁我哋依家咧就要去食喺釜山嘅最後一餐飯。今次咧都係食豬肉湯飯。呢間咧位於西面站嘅豬肉湯飯餐廳啦，喺當地嚟講咧都算係相當之出名嘅。平均一個餐咧，淨係需要8000汪。これは塩で。あとはね、上のプラン。
Hong Kong. Hong Kong, sorry. Maybe this needs a bit of salt, okay? Salt and pepper is in the put inside. 個老闆咧真係超 nice 啦，親自咧同我哋講解咧佢點樣食呢個飯。味道嚟講咧，我個人覺得咧呢一間係最好食嘅。環境嚟講咧，第二間咧就係最舒服嘅。係時候要返屋企啦！今次我哋真係超級好彩啊！車廂同車廂之間咧有2個位啦。咁呢2個位咧係for嗰啲買唔到坐位嘅人嘅。咁就係先到先得。雖然咧有好多人喺度上上落落，不過咧點都係比其3個鐘好啦。最後咧，我就將呢次嘅行程啦、資料啦整理咗出嚟。雖然就唔完美，但係大家咧可以有個參考。如果大家中意我呢條片嘅話咧，就記住 like 同埋 subscribe 我個 channel 啦。我哋下條片見，안녕。